喂，田師傅啊，唔該。邊個？田師傅，我姓梁㗎。係。咁我有朋友咧，佢入我啲 partner 嚟㗎，咁佢就叫我上嚟就揾田師傅健身。啊。因為我要參加嗰個嚟緊咧，你知我真係我都唔好意思，好似懶叻咁樣，我將會參加嗰啲亞洲先生嘅。亞洲先生嚟㗎？係啊。而家見你比賽㗎？唔係，亞視嗰電視佢搞嗰個咧，好大隻嗰啲男人上去，然之後去選美嗰啲啊。哦，你唔好大隻啊！妖碎，OK 啦。哦，你有玩開㗎？邊啲啊？你有操開嘢㗎？操㗎，我操㗎。你有操開嘅？有操地啊？唔係即係你有練開嘢㗎嘛？練啊，都有練咯，唔練點操啊？所以我想問，咁有啲咩可以練到咧？因為其實今次嗱，我又唔怕話你聽大家男人啊，我即係有時去到嗰啲就唔敢講，因為今次着泳褲嘅，咁佢又唔俾我切襪入去，咁如果唔俾切，我又覺得着泳褲又唔係好睇咁樣，咁我睇下有冇得練即係睇落去好睇啲咁樣咯。呢條可能唔係好啱呢條。咁我想震波，唔係因為每年啲即係嗰啲參加嗰啲港男嗰啲咧，有得震波就好犀利嘅，咁我想睇下你嗰度有冇得學震波咯。冇㗎。震咯，都有冇嘅。冇㗎。咁你呢度有咩服務咧？呢度震波求其啲啞鈴啊、巴啊啲咁嘅咋。哦。啲人係啊打拳啊、打交啊咁樣啊，好鬼粗魯嘅。我好中意呢啲男人嘅，我又本身。我覺得佢係啦，你都咁有錢啊。係，佢嗰度有冇更衣室㗎？更衣室有。哦，但係即係會唔會話限入去企1個鐘就要走嗰啲嘅？冇，有冇限企幾耐㗎更衣室？咁啊冇嘅。我冇夠咁就好啦，咁樣我可唔可以上嚟？喂，你去體育館好喎，呢度真係冇，咁啊冇嘅。我冇夠咁就好啦，咁樣我可唔可以上嚟？喂，你去體育館好喎，呢度真係唔啱。唔係我哋好啱啊！你個更衣室好啱我，呢個唔限時嗰個。係啊，好大啊，嗰度好大嘅。好窄啊！好中意咁行埋咪大家健身咁樣咯，行過係咪會？啊。會唔會啊？喂，而家你咁啦，你去體育館啦，我而家要出去啊，我要出去做啲嘢。我陪你。唔好咁嘢。喂，我陪你。喂。係有多謝你㗎。我本身就見到你哋嗰個廣告，咁我本身咧就嚟緊係要參加咧嗰個亞洲先生選舉嘅，咁我又因為咧佢哋要操 fit 啲咁先得咁樣，咁咧咁咧我而家咧諗住走交尾上嚟，即係變翻廣啲咁樣啊。喂，係，因為我見嗰個其實我同鄉嚟㗎，你哋嗰個代言人。邊個係唔係我同鄉㗎？咩嗰個嗰個有時年紀大真係好難記得啲嘢嘅。喂，唔好講咁多啦，嗱，因為我趕住要報名嘅，咁我想睇下你哋個公司有啲咩服務可以俾到我，咁可以等我咧可以去參加。哦，精神。我5分鐘打嚟㗎，或者因為佢哋你會記得。邊個啊？阿劉得唔得閒？係啊。哦，咁我點啊而家？你得唔得留低電話俾我裝嗰個翻嚟？你咪啲快覆我。你留低電話俾我。因為我而家等緊健身啦，我啲肌肉等緊。阿媽打針啊，食藥啊媽。唔打咩針咩？佢哋一朝到晚就係叫我打針，對佢攞咗湯啊！喂，係劉丹啊？係，你留低電話。唔係，我係想問你健身嗰啲，因為我而家準備參加啲先生選舉，如果我操唔飛，我搞唔掂。我哋想操飛啊，其實我哋都唔係減肥嘅用嘅，如果你想操飛嘅話，可以去做 gym 啊，或者自己做運動。你唔係話變嗰啲型啲？係啊，得㗎。係搞掂，我等呢啲嘢好耐啊！搞掂，我等呢啲嘢好耐啊！我等呢啲嘢好耐啦，我就成日都覺得我自己齋靚仔唔有型，而家若能變型啲，唔打㗎嘛！好啦，唔好理佢啊！嗰啲護士好奇怪啊！打朝到晚一係咧到黃昏係剝我光絲揾啲水喉射我，好鬼嬲！我哋講埋佢先。嗱，你嗰啲 keep fit 嗰啲咧，嗱我本身咧好 fit 下嘅，就係個肚腩嗰度有少少肉。你係？
你咪成日喺度傾個電話話我賴屎，你有唔有尊嚴？我哋講翻我哋呢個先，嗱我肚腩嗰度可以點減咧？因為咁啊，麻煩你陳生，咁一係你留翻得個電話啦，我哋叫翻專業嘅發收一陣可以覆翻你，因為我而家都暫時都答唔到你。我見你有啲誠意，你叫我阿強得啦，因為我真名叫陳強。係啊，你叫阿強可以啦。OK，咁一係你留翻低個電話，我就叫翻。你記住我咪因為嗰個護士又要我捉我沖涼，好煩啊！好掛住個頭都。好嗱，聽我電話。係啦。聽我電話。係啦 ，OK，你講。聽住未？聽住啦，係。筆有冇？有都有字。你揾阿陳強嗱，如果佢姑娘聽你當係咩姑？你請個姑娘聽咧，你話冇揾我啊！你害死我啊！你成日如果女人聽咧，你話冇嘢咁樣啊？男人聽你話陳強四號房陳強我哋啊，我就唔得啊唔得啊！佢姑娘再講下，再講你如果你識人救我出去嚇，拜拜。